好啦，咁咧今日就有學生 send 咗呢條題目俾我啦。咁啊，佢話：個樣好難睇喎，唔知要做啲乜嘢喎。好，咁我睇下條題目先。咁咧 O is the centre of a sector 啦。咁然之後 PS 同埋 OR 係 perpendicular to each other。咁然之後另外仲有一個叫 QU perpendicular to PS。咁啊 PU 係1，我哋寫翻1喺度啦。OP 係2 root 2，2 root 2。咁啊求 area。好，咁我哋要求 sector OQR 嘅 area 嘅話咧，我哋即係要求到呢一隻角先啦。好啦，呢隻角可以點樣去揾咧？呢隻角可以點揾咧？好啦，咁我哋有啲咩我哋已經知道嘅咧 ？OP 係2 root 2，所以 OS 都係2 root 2啦。呢度俾咗你個90度喎，偷偷地俾嘅，上面冇寫，淨係喺呢度做咗嘅啫。咁即係話我哋可以揾到 PS 嘅長度，用 Python。咁所以咧就會係8加8 16，所以咧 PS 就會係4。好啦，仲有啲嘢佢俾咗我唔知點用喎。佢話 PS 同埋 OR 係 perpendicular to each other。咁咧，我哋 chord centre to chord 咧係 bisect 嘅。咁我哋會根據呢樣嘢，我哋知道 PT 係等於 TS， 所以我哋可以知道 PT 就係等於翻2啦。咁我知道 PT 係2咯喎，咁我哋因為知道 PU 係1啊嘛，所以我哋可以知道埋 UT 等於1。好啦 ，UT 等於1點樣去用啊？我哋可以喺 Q 嗰度拉一條垂直線落嚟，90度。好啦，呢度90度，呢度90度，呢度又係90度喎，所以咧佢係 rectangle 嚟嘅，對邊一樣，所以咧呢條線長度都係1。好啦，另外我哋會知道 OQ 都係等於2 root 2，因為佢係由 centre 去 circumference，所以都 radius 嚟嘅。咦，咁我而家有足夠嘅資料去求 theta 啦。咁咧對邊除斜邊，所以就 sin theta 等於翻1除2 root 2。咁我哋可以計到個 theta 出嚟啦。咁溫4計到個 theta 啦。咁咧你就用翻 theta over 360度乘 pi r square， 咁你就可以求到個答案啦。咁所以我撳機咯喎 ，shift sin 1除2 root 2，咁啊20.7048度啦。跟住咧除360，再乘翻個 pi， 再乘2 root 2嘅 square， 即係8。咁所以咧答案就係 1.445， 所以答案就係 B 啦。咁咧，所以呢條題目咧，佢俾你嘅 information 你都要嘗試去睇清楚。佢俾你嘅 information 入邊，你有冇去用到？如果你冇用到嘅，咁你一定係做漏咗啲嘢，所以你會做唔到答案嘅啫。如果你都有卡住咗嘅數學題，截圖 PM 留言俾我，下一集可能就輪到幫你急救。